無人撐傘，自擋風雨。我係子琳，今晚嘅藥方係長大嘅代價，就係學會自己抵擋世間所有風雨。年少遇見風浪，總有人護你周全，有人為你遮風擋雨，替你分擔所有難處。成年之後，身邊再冇無條件護你嘅人，所有風雨，所有坎坷，所有難關，都要自己獨自面對。冇人傾聽委屈，冇人分擔壓力，一切風浪都要自己扛，一切難關都要自己闖。慢慢習慣孤獨，學會堅強，自己做自己嘅避風港。無人撐傘，便獨自披荊斬棘，勇敢前行。難道冇人依靠嘅人生，就只能一直硬撐，從不鬆懈？我係子琳，自擋風雨，自強不息。點個訂閱，願你從此百毒不侵。